咁咧其實真係相等於好多好似好幼嘅幼線，但係我就唔會用一支好幼嘅筆做好多下，我反而用一支大啲嘅筆、乾啲嘅頭嚟將佢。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大家好，歡迎屯馬小本身講嘅係廣告彩草地啊！我今日用 Leica 嘅廣告彩，用2支綠色，一陣間我再加多少少白色，就係咁簡單。我哋睇下點搞啦。好，首先咧，我喺一個300g 嘅 BMP paper 全面水彩紙上邊咧，我今日就係做一個草地嘅示範，非常簡單。我用清水濕咗張紙先啦，係咪？咁你就可以加啲廣告彩落去啦。咁我用2隻深淺嘅綠色咧，等佢有一啲變化。咁大家可以慢慢望住。當嗰個水分充足嘅時候咧，廣告彩其實佢出嚟嘅效果咧好近水彩。然而咧，當你將嗰個水分減少嘅時候咧，佢又有一個遮蓋能力。咁咧，大家我中意用一支圓頭筆去做咯。嗱，我化咗個底色先，咁就等佢有深淺嘅變化。你見到上邊比較淺色啲，下邊比較深色啲。跟住咧，我趁住張紙仲濕嗰時候咧，我就加啲草上去啦。咁因為我想佢有少少化開。今次特登咧，我影埋嗰個調色盤咧，大家可以睇到我用嗰2隻深淺綠色嘅次序啦。咁當你想嗰條草冇咁化嘅時候，即係下邊嗰啲草啦嚇，我想近景啲咧，咁你用嗰個廣告彩咧，你用得就比較結啲，即係少啲水。咁而家用緊呢個牌子係日本 Leica 㗎啦，咁我自己十分中意用，宮崎駿嘅龍貓觀察都係用呢個牌子。嗱，下邊啲草咧我就大筆啲，咁你只要用一個咧係圓頭筆咧，大力啲按落去咧就做到呢個效果㗎啦。咁咧就唔使太擔心嘅，今次畫得咧比較隨意啲。嗱，大家見到我用一支乾嘅筆咧，即係乾嘅意思係佢係濕嘅筆，然後咧我將佢水分揸乾晒，揾張廚紙咧，你就見到我可以索翻啲顏色就變咗頭先你見到嗰幾條比較白啲嘅顏色落咗去啦。然後下邊差唔多乾晒咧，我又落一啲深色好濃郁嘅草，就係比較見到一啲嘅草上去啦。咁我同埋我換咗支幼少少嘅筆啦，咁我可以畫嗰條草嘅幼線比較有力啲。咁其實基本上草咧都係咁樣做啦，即係話同時間你有一啲大筆啲、虛啲、化得開啲、淺色啲嘅草啦，喺呢啲草之間，你又再加翻一啲清楚啲、深色少少、幼身少少嘅草，咁你有2個 layer 嘅交疊咧，你個畫面就豐富好多啦。咁我就其實都係隨意咁樣加落去嘅。但基本上嗰執草咧，近景嗰執草，我就聚咗喺右下方嗰度啦。咁如果畫草嘅朋友，我或者樹或者乜嘢都好啦，你哋要有支幼少少筆。跟住咧，我又換翻支大筆，我就補翻一啲大啲嘅 area， 然後咧就比較上係乾少少嘅筆觸啦，大家見到啦。其實咧，我係將嗰支筆嘅筆頭咧係乾身啲，然後咧就叉開啲，就變咗有鬆鬆嘅感覺。大家見唔見到？咁咧其實真係相等於好多好似好幼嘅幼線，但係我就唔會用一支好幼嘅筆做好多下，我反而用一支大啲嘅筆、乾啲嘅頭嚟將佢叉開啲嚟用，就變成咁樣有一啲擦嘅效果。因為畫到而家咧，嗰張紙經已係個水分走咗㗎啦，咁佢乾身少少，佢乾身少少咧就出到嚟咧嗰個乾嘅幼嘅筆觸咧就會明顯嘅。大家見到會有咁嘅效果，咁你變咗係淺色啲嘅嗰啲位置咧，你有好多好細嘅草細塊咧，咁你感覺上佢呢又係豐富啲。
我做完上邊光啲位置咧，我下邊嗰度我都做啲，我等佢平均啲。其實我哋有時畫呢啲草咧，我哋都係一邊睇一邊執嘅，即係慢慢畫下畫下，你自己判別邊度需要多啲。好啦，而家我要加翻隻咧係中間啲嘅色啦，然後喺一啲左邊或者右邊，總之下邊呢個位置嗰度我又加翻多少少。我自己經驗畫草地或者畫樹嗰啲咧，你要隨意少少。嗱，你等支筆，你大約知道嗰個位置，然後你筆反覆咁樣落咧，你反而出嚟個效果自然嚇，唔好太小心。我中意用廣告材咧，因為佢而家我乾身落咧，佢會有一個覆蓋嘅效果，變咗咧就其實有多少似油畫咁樣嘅感覺。咁我覺得可以標到啲嘢上去多啲。嗱，而家我繼續印上去啦，大家見到。好，咁耐冇出聲咧，因為我攞咗啲白色，我開咗罐白色。我而家趁嗰張紙差唔多都乾晒咧，我就揾啲白色再撈少少綠，我做下邊一啲反光嘅草，一兩條嘅。咁咧當你有一啲好光嘅反光咧，你就會再將嗰個右下角嘅前景再突出一啲。咁確實，當你嘅前景突出多啲咧，相對地你會覺得個後景就更加鬆更加朦朧。基本上我哋成日都用呢個方法嘅。咁大家可以我覺得都幾舒壓嘅，做呢個又唔使太謹慎，好似畫啲屋啊或者畫啲人啊嗰啲咁樣嚇，舒舒服服咁樣去做啦。咁呢隻Leica嘅顏色咧，其實我哋 minipity.com 嗰度係有得購買，大家可以上去望一望添。我自己係最中意用佢。好，等佢乾晒，我搣埋個masking tape 俾你啊，睇下。而家用緊嘅 masking tape 亦都係我哋 minipity 有得買嘅一本和紙嘅 masking tape。個重點係唔留痕跡同埋唔傷嗰個紙面，好嘛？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視頻。有咩想講，下邊嚟收盡量回答。Enjoy it！大家好，歡迎全網手。今日想講嘅係預份 Google Meet 網上課程，今次係炭筆素描嘅入門課程。好，今次咧我哋試下教啲冇教過嘅嘢，我會教炭筆點樣畫畫。咁上課嘅日期時間喺呢度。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我哋搞下半 part 啦。好啦，跟住你即刻抄咩咧？整木啦，我哋抄翻個底先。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嘛。我又攞貓額頭同嗰個耳朵窿。呢啲咧就係上過我堂嘅同學嘅作品，大家可以望一望。好，我睇下課程係教咩先。好，咁成個課程咧，我哋有6堂嘅，咁每2堂我畫一張畫，即係總共我哋畫3張畫。咁基本上咧，我哋會喺第1堂嘅時間咧我就會教點樣起稿啊、度比例啊、構圖啊嗰啲成，然後少少嘅輕重。咁大家起晒個稿，搞掂晒嗰啲度位啊嗰啲成咧。第2堂嘅話咧，我就會喺度轉入去啦，慢慢係嗰啲技法啦、深淺變化，慢慢微調啊，
點樣調完之後又出翻去啊咁樣。咁基本上嗰個流程都係咁樣嘅。有上過以前素描班嘅課程咧就知道㗎啦。咁我哋睇一睇嗰啲題目先。好，我哋睇睇第一張我畫咩先 ？OK， 第一張咧我揀咗呢一個咧係都深色嘅嚇，有個女仔嘅咁樣就坐咗跪喺度，有少少係 figure 嘅 drawing。不過咧容易啲處理咧，因為佢份布咧就將啲手腳包住啦，咁大家初頭學咧會容易啲處理。同時間咧佢比較係重嘅呢個色，咁咧就可以 enjoy 到咧用 charcoal 畫嗰種係落濃厚啊重啊嗰種味道，咁就你都可以當係 figure 去畫啦，或者係當 still life 去學都得嘅。咁我覺得第一張畫咧，大家可以有個 warm up 係非常好。第二張咧，我就用一個係landscape 啦，有個風景畫，但係我有兩個人喺度燒緊嘢咁樣咧，咁啊就可以睇到用到嗰個炭筆嗰個深淺變化啦。咁同時間咧後邊有啲樹咧，我哋可以有少少係landscape drawing 嘅 skill 可以教大家啦，點樣畫樹啊，點樣啦。咁前邊嗰度咧，因為佢好多層 layer 㗎，見到你前面有個人啦，中間有一紮煙啦。後邊有個人，又再後邊有個樹影咧，咁咧 layer by layer 咧，我哋嘅層次變化咧就係依兩堂嘅即係中間呢張畫嘅主題。OK， 最後咧我就揾到一張係有眼耳口鼻嘅啦，今次我見到成日啦，都係個 figure drawing 嘅，咁亦都係一啲 charcoal。咁咧佢就得意咧，佢同第一堂唔同咧，佢有好多大嘅筆觸可以運用到。咁我覺得即係我哋有纖細㗎啦，係咪中間嗰堂嘅 landscape？咁呢堂我哋有啲豪邁啲嘅筆觸下邊可以畫到，咁亦都係個背景有深色晒，我哋可以有多啲係擦出嚟個效果，可以教到大家。OK， 以上咧就係為期6堂，總共3張嘅炭筆素描入門嘅課程啦。咁大家可以喺嗰個留言嗰度咧見到 pin at the top 咧，我有條 link 嘅就係報名嘅，咁就大家可以自備嗰啲 charcoal 啦，或者中意嘅話向我哋購買都可以嘅。OK， 咁希望大家喺 Google Meet 嗰度見到大家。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com 畫材店邊啲片度 .com。拜拜。